喂，大家好，咁係啦，今集其實想講下呢一啲關於破解曲呢，其實一啲我嘅睇法啊。咁因為其實我諗用開 EA 或者係寫緊 EA 嘅一啲朋友呢，其實我諗都一定會接觸到一啲破解版嘅曲嘅 EA 嘅。咁係啦，咁講呢一個破解版之前呢，咁其實好似我哋寫 EA 咁啦，咁我必須要講一講啦，係。咁我哋寫 EA 嗰個method editor 咧，其實咧就係俾我哋去寫啲曲入去啦，寫啲邏輯入去啦。咁跟住 compile 完出嚟之後咧，其實係講緊呢個method editor 咧係幫我哋 compile 出嚟，咁啊幫我哋加密咗成段曲嘅。咁一般如果譬如掛落去嗰個圖表度，即係譬如掛落個 MT4 度咧嘅時候咧，其實係用到呢一個EX4 檔案嘅。咁即係話佢當佢 compile 嘅時候咧，其實係將呢個 MQ4 檔案係啦，我哋將啲曲咧就寫落個 MQ4 度，咁就將佢 compile 就加密咗之後咧，就變成咗呢一個 EX4 嘅。咁咁當然啦，你話點解要將嗰樣嘢去加密咗佢呢？其實好簡單，因為入邊可能有啲內在嘅策略啊，或者係一啲算法一啲內在嘅可能公式啊，個作者寫咗入去嘅時候呢，就唔想俾人知道，咁但係又想俾人用喎。咁同時亦都可以加入一啲限制呢，等佢去提供一個服務俾佢啲客戶啦咁樣。咁所以呢。誒、呃即係喺一個作者嘅立場呢，咁其實佢都唔想話，我咁辛苦研究一樣嘢出嚟，咁跟住又可以好隨地咁又可以俾人用到啦，係咪？咁所以就要喺某程度上面作出一啲限制，咁就譬如可能set 咗啲時間啦，俾人哋去可能要交月費嘅時候，咁咪變咗咪可能一個月之後就用唔到噶啦，咁其實呢啲都可以喺個曲入邊咧係去寫出嚟嘅，都可以嘅。咁但係咧無奈咧就市場上面咧有一班人咧就做逆向工程啦，即係叫做即係將你嗰個 EX4 咧就 crack 咗佢，就變翻做一個 MQ4 檔案。咁係啦，咁嚟緊咧我都會 show 俾大家睇啦，就係嗰個誒 crack 出嚟嘅一啲 MQ4 咧係點樣樣嘅一啲曲啦。呢一個就係即係求其喺上網 download 落嚟嘅一啲破解嘅曲啦。咁其實有幾個重點就係第一咧，你見到其實佢呢啲咁嘅 variable 咧係亂碼嚟嘅。咁我估計係因為佢本身可能寫出嚟嗰個人咧唔係用英文，第一係啊。咁第二就係話破解嗰個人呢部電腦冇寫出嚟嗰個人嘅嗰個語言，可能譬如假設。佢可能用繁體中文去寫嘅依個 variable，咁變咗破解嗰個人冇呢個繁體中文嘅時候咧，就會變咗一大堆亂碼。咁係啦，呢個其中一樣啦。第二樣就係咧，你見到其實呢一堆咁嘅嘢咧，因為正常咧嗱，呢個我啱啱寫嘅，其實正常咧，你寫嗰陣時咧，你會好容易會揾一啲字咧，你係會記得你自己呢個 variable 係點解噶嘛，係咪？即係譬如 log size 嘅咪 log size 咯。咁但係咧。你見到咧，佢哋即係佢而家呢一個破解嘅碼咧，其實你見到係有啲奇怪嘅，係即係加咗一啲好奇怪嘅文字喺度。咁其實喺電腦角度咧，呢一啲咁嘅文字咧，即係只不過係一啲樽嚟嘅啫，即係只不過將啲樽咧俾咗個編號佢嘅啫，佢唔使記個樽嘅意思嘅，因為佢已經係佢跟你寫啲乜嘢，跟住佢就會點樣行咁解啫嘛。咁但係個人腦咧就係冇咁聰明嘅時候咧，就好多時咧就係會即係個記憶力唔夠咧，就會一睇呢個就知道原來佢係呢個類似係 min log 啦咁樣係啦。咁係啦，即係你見到呢啲咁嘅曲嘅時候咧，其實已經係9成9係一啲破解碼嚟嘅。咁其實如果你叫我咧攞咗個破解碼，跟住我再逐行逐行睇咧，或者唔可以咁講先啊，我都話啦，我之前可能兩三年前寫嘅一啲EA 咧，我自己睇翻我自己當其時做過啲乜嘢咧，諗啲咩咧，點解要咁寫咧？我都要理解一段時候。咁如果你話一啲破解嘅曲，你叫我再去咁樣對翻每一隻 variable 係點解係好似呢個咁 F0底線3係咩意思咧？我諗
有排睇啦，即係冇嘥時間嘅。咁加上咧，其實哇，你睇下係錯漏百出㗎，因為係錯漏百出㗎。我睇睇先。哇！你睇下亂七八糟，你睇下個 variable 唔可以有空格㗎嘛，咁佢又會呢個唔係 variable 嚟㗎喎，呢個係 variable 嚟㗎。哇！咁你慢慢改就改死啦，真係改死啦。咁再睇下先，係啦，你好似而家咁，而家 MQ4 個曲已經唔用 on start 㗎啦，即係而家係用 on tick 㗎啦，用 on tick 㗎啦，全部用 on tick 㗎啦，咁所以就。係啊，即係你破完又如何呢？咁樣咁同埋入邊可以收埋好多炸彈啊！因為其實我講嘅嘢呢都係即係順理成章嘅，就係你唔明白或者你冇心情去睇入邊啲曲係發生啲咩事嘅時候，咁你好自然就會即刻用。咁但係問題入邊有冇擺炸彈呢？係啊，我之前所講有冇擺炸彈呢？咁呢個你亦都好難去理解，因為其實可能好簡單啊。呢個係簡單化嚟嘅，因為如果你識擺嘅話咧，擺炸彈咧係可以擺到好入嘅，係啊，即係可以收埋，好似個迷宮咁收埋套嘢。然而佢知道你呢個你係咪用緊一啲破解版嘅曲係有方法嘅。咁呢個我唔公開講，因為識嘅就識㗎，唔識嘅都講嚟都係只會大家即係教醒咗咁啊，唔係咁好啦。係啦，其實即係我之前講話點樣擺炸彈啦，係咪？咁其實好簡單去擺一個炸彈咧。咁呢個好呢個其實冇乜用，冇乜威脅性嘅。但係我 for example 去講嘅啫。咁其實即係首先講樣嘢咧，要講下啲人大概係點樣 lock 嘢先。譬如可能 day to use 嘅before 係 day to use before 係啦，我俾個時間佢有啲人會咁寫啊。譬如可能2020年嘅。可能1月15號啦，1月咁樣可能 OK 用到1月20號咯，好冇？係啊，用到1月20號，咁就俾個時間去。睇有冇寫錯先 ，date 呢啲好麻煩。係啦，譬如我俾個時間去，如果係啦，譬如如果 if is testing，即係譬如如果係 demo 啦，好嘛？係啦，如果 time curve 又大過呢個時間，係啦，咁咧，咁譬如我要 set 個炸彈嘅時候會點咧？譬如我好簡單，因為譬如我淨係俾個 order send 佢，咁中間就其實係叭叭叭啦，一路打落去啦，打啲需要嘅嘢。咁如果譬如呢個係乜嘢？譬如當佢又唔係 testing，又唔係 demo，即係佢係 live 啦，係咪？咁又同時間已經係過咗你所想限制嘅時間嘅時候咧，就作出某一啲行為啦。咁呢一個係其中一個炸彈啦。咁呢個係好低級嘅炸彈，係啊，好容易會俾人識破咗，跟住即係如果真係破解咗你段曲嘅話，好容易就會俾人破解咗，咁就 delete 咗成段曲咧，咁其實就變咗係就可以用到啦。咁所以我其實我喺個片入邊所講嘅 set 個炸彈咧，就唔係 set 呢啲咁嘅低 B 炸彈，要 set 一啲即係比較高級少少嘅炸彈，係啊，係真係有用嘅，真係可以保障到自己個權益嘅。咁呢一個係啦，曲嗰度講到呢度。其實你就會見到其實有幾個難度嘅。第一就係佢入邊啲 variable 咧，因為電腦認嘅其實就係一啲碼嚟嘅啫，係啦。咁但係我哋人寫咧就會係一啲我哋方便去記啦，我哋方便去認啦，嗰個 variable 係有啲咩用啦。咁但係如果係破解出嚟嘅一啲編碼嘅時候咧，佢係會係一大紮亂碼咁樣嘅形式嘅。咁變咗佢可能有陣時佢 create 完出嚟之後咧，你 compile 唔翻轉頭嘅。個重點係點解啲人要破咧？因為其實佢大部分嘅人咧都係想 create 咗佢用嘅時間啦，一啲限制啦，譬如可能有好多人
係啊，去攞一啲 demo version 翻嚟嘅。咁跟住其實咧攞 demo version 咧，咁個作者一定係會 set 咗一啲時間嘅 limit 落去啦。咁啲人用完之後咪試用完咪揾佢咯，係咪？咁但係其實咧有好多人唔係咁樣諗嘅，就係攞完你個 demo 之後咧，跟住又攞去 crack 鬼咗佢，係啊。咁所以點解我係唔 send demo 出街咁滯㗎啦？係啊。基本上我都會覺得冇用啦。咁加上如果你睇翻我之前啲片，你就知道其實 demo 同埋 backtest 同埋真實嘅 account 嗰個交易環境呢，都係可以完全唔一樣嘅。咁所以 send demo 出嚟都係唔代表啲乜嘢，個表現上面都唔代表啲乜嘢。咁最主要就係話，攞完個 demo 出嚟就攞去 crack，咁寧願俾錢人哋 crack，都唔寧願係買個 original 嘅版本去 support 嗰個developer 去繼續佢嘅工作啊，係啊，呢樣嘢係好大鑊噶咯。咁同埋與此同時呢，有啲人可能會破完之後就去 study 人哋嘅策略啦，跟住去嘗試喺入邊去加以改進啦。Even 我自己寫可能2-3年前寫嘅一啲策略呢，我當其時諗乜嘢呢？我自己睇翻我自己段曲都用咗可能2-3日時間，我先完全記得晒我嗰陣時係點解要咁寫。因為每一個人個思維都唔同噶嘛，思維邏輯都唔同噶嘛。咁寫嘅時候可能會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去寫，同埋有啲好微細嘅曲個次序調轉咗嘅時候呢，其實係可以成件事係調翻轉都唔出奇嘅。咁所以你話破解完人哋啲 EA 之後，跟住去理解人哋去諗咩呢，係好難嘅一件事嚟嘅。係一件好難、好嘥時間嘅。咁點解如果係咁嘅時候，唔索性自己去學曲，自己去寫一啲自己諗到然而又做到嘅嘢呢？好過去破解人哋，跟住去睇人哋點寫。因為我可以話俾你聽，市面上有一啲可能 puzzle 嘅形式去俾啲人好方便去砌個 strategy 出嚟，咁跟住又 gen 到段曲出嚟。我可以話俾你聽，呢啲表面上可能幫到手，係啊，可能用咗20% 個 function 嘅啫，即係成個 MT4 個 function 係用咗20% 度嘅，因為有好多唔用 integer 去 calculate 嚟嘅一啲數值呢，全部都係靠曲寫翻嚟嘅，係啊，嗰啲係冇得利用砌出嚟，係冇用嘅。咁即係與此同時呢，其實有一樣嘢就係我極度唔 suggest 去用一啲破解曲嘅。咁有兩個原因啦，有兩個原因。第一個就係其實我覺得應該要俾錢去一啲 original 嘅作者去 support 佢哋嘅心機工作，或者咁講，一條 EA 係咪 profitable，係咪賺到錢，其實都好靠你對呢個軟件嘅認知啦，係啦，同埋交易商啦嗰個條件啦，你要用啲咩交易商啦，咁有好多好多唔同嘅因素咧，係導致到個 EA 係會唔會配合到你去使用嘅。咁唔可以完全去話一條 EA 得唔得啊？就 blame on 嗰個作者度，唔一定係咁嘅。咁因為個作者始終擺咗時間落去寫一個策略出嚟呢，咁我覺得呢一個係需要支持嘅，係需要支持。咁你諗下調翻轉，如果你 keep 住去支持佢去繼續去創作嘅，繼續去寫佢嘅 product 嘅，咁我相信只會越嚟越好咯。係啊，咁可能市場上面一啲 scammer 嘅時候，咁咪變咗佢可能 scam 一次兩次，咁佢都做唔會可以 last longer 啦，係咪？我再講多樣嘢就係，我假設個作者今日出咗1.0版本，你而家走去破解咗佢，跟住我係諗住又做一啲二次銷售啦，咁聽日又出一個新版本㗎咯喎，係咪？咁可能當個作者知道咗俾人破解咗嘅時候，我咪出咗個新版本咯，你又走去破㗎咯喎，咁破解嘅成本都唔平㗎，係啊，即係睇你嗰個睇你個 file 有幾大啦，係啊，咁呢個就係啦，我非常之唔建議。咁其實另外仲有一個原因就係呢，即係我以下落嚟講嘅嘢呢，就都係一個呼籲嚟嘅，就係話一啲寫 EA 嘅人呢，我開始覺得係要開始要保護自己啦，就係話我等陣都會演示一下，其實好簡單嘅幾段曲呢，其實已經係可以 set 一個炸彈落去嘅。因為破解嘅人呢，好多時都係唔識得
MQL4 啲曲嘅，因為係唔需要識嘅，即係唔需要去理解入邊嘅策略係啲乜嘅。咁跟住之後就再次 compile，即係破解完之後就 compile 又可能做一啲二次銷售啊，或者跟住就即刻用㗎啦。咁其實入邊係可以 set 好多嘅一啲迷宮啦，係令到條 EA 呢係有機會可以狂 order send 都得㗎，即係做好多一啲嘅後門入去。咁當某一啲特定嘅情況係觸發咗嘅時候呢，呢個炸彈就即刻爆破。即係話，如果佢個作者有方法可以 confirm 到你呢一個版本係一個破解版嘅話呢，可能就可以令到你條 EA 即刻可能幾秒之間可以係爆倉都冇問題嘅，都可以 set 到呢樣嘢。咁所以其實唔係話黑心，但係某程度我覺得要保障翻自己嘅即係一啲作者嘅權益嘅時候呢，我建議一啲作者呢，係一啲 developer 呢，都可以考慮嘗試去加入一啲炸彈出嚟。咁因為呢個係保障翻嗰個版權問題嚟嘅，因為呢啲都係算係知識產權嘅其中一種嚟㗎嘛。你好似而家你喺 YouTube 嘅話，你都有個美國都有個 Content ID 一樣嘢啦。你唔可以隨便咁盜用人哋嘅音樂去擺落自己段片度㗎嘛，係咪？咁如果唔係你就冇一個盈利嘅效果出咗嚟㗎嘛。咁其實我覺得MQO4 咧都係需要有呢樣嘢嘅。咁但係我同呢個 MT4 呢間公司其實都溝通咗好多次嘅。其實佢哋喺某程度上，因為我發現咗幾個 bug 㗎喺佢哋成個 system 入邊。我同佢哋溝通過嘅時候呢，其實佢哋都係冇改進過，改進過一次嘅。咁但係嗰樣嘢，我覺得認為冇乜用咯，係啊，用途不大。咁就所以我會覺得，如果係想喺呢個行業嗰度係繼續去研究多啲嘅有用 profitable 嘅策略呢，其實首先係要令到一班人係唔好破解你嘅 EA 先，因為即係寫嗰個又覺得冇人，咁用嗰個又提心吊膽，咁點解要咁做呢？係咪？咁我覺得成件事你唔會再有新嘢出㗎，用嚟用去咪就係用翻啲可能馬丁啊咁 Martingale 逆向 Martingale 都好，咁咪一路就係 keep 住落去咯。咁你咪輸晒俾個市場咯，係咪？唔會有一個良性嘅發展嘅喎，只會有惡性嘅發展嘅啫。就係永遠都係哇！呢個 EA 好 profitable 嘅，好賺錢嘅，咁跟住又引咗一班人去開戶口，又入錢，咁跟住又 trade，咁跟住又爆晒倉，咁咪跟住又賴個 EA 唔得，咁到最尾邊個獲利啊？係咪？諗下，到最尾咪就係班交易商獲利咯。咁所以點解我早幾段片呢，我都講得好清楚，就係MT4個 backtest 系統呢，我係唔會相信嘅，係因為我覺得係一個陰謀嚟嘅，其實係一個陰謀嚟嘅。佢係專登令到個 backtest 係有 bug 嘅時候呢，容許俾你哋去即係一啲 EA 嘅用家啦，係好容易去攞到一啲好靚嘅 backtest result，跟住呢就相信咗啦。咁到最尾都係想引你入錢嘅啫嘛。咁始終 MT4 Company 最大嘅客戶係交易商，而唔係啲客戶，即係唔係一啲個別嘅客戶。係啊，我對上個兩個片啊，我都講過㗎啦，係啊。咁所以呢樣嘢亦都係要我覺得係要作者自己好好保護自己，因為既然依間公司佢唔肯去保護一啲作者嘅一啲 copyright 嘅時候，咁變咗就要好好保護自己咯。係咁，所以個結論呢，其實都係無論你真係有一剎那嘅諗法，或者一剎那嘅衝動係想去破解，或者係你見到個破解曲嘅時候呢，我建議就唔好用啦。你自己去 study，你有心機見到呢啲咁嘅曲嘅話，你去 study 或者攞啲 function 出嚟去用。你如果真係識嘅話，咁我覺得
可以冇辦法嘅，亦都係啊，因為有啲人真係破解咗啊嘛。咁但係就唔好去主動去破解一啲 EA 咯，因為呢一個係一個良心問題咯，可唔可以咁講啊？即係要保障翻成個生態圈係健康去發展。如果唔係，只會係越嚟越多一啲破解嘅版本喺個市面上流走啦，流嚟流去啦。咁跟住有一班人去攞錢去買啦。咁唔會有一個好良性嘅發展落去嘅，係啊，只會係有一大扎人係利用 EA 去揾到一啲唔係喺市場賺翻嚟嘅錢咯，係啊，咁呢個要好好反省一下，亦都係我建議啦，係啊，咁啊係啦，呢集講到呢度啦，係啊，下集見啦，各位，拜拜。